大家去日本咧可以買，或者發掘到有淨係蘋果乾嘅咧，咁都可以買。清心苑出嘅，咁呢個就係、但係呢個咧，我喺我嘅 Facebook 都講咗，係一個字貴字，一包搭飛機過嚟，一定唔平。但係我諗住買嚟試咗俾大家睇，好食嘅。你哋呢排個個都話去日本買啲翻嚟請鬼姐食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又覺得真係甜咯，即係我個人覺得甜，因為我食得好淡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血壓高，我唔可以食得太甜太鹹太嗰啲嘢啦，咁所以我就比較食淡啲。咁我覺得如果一般正常嚟講，啲人會覺得好食，尤其是我阿媽中意食白朱古力咧，佢就仲淨覺得唔夠添。但我覺得已經係好多白朱古力，我覺得佢個佔比例嚟講，佢個白朱古力係搶晒佢個蘋果乾。但係咧，大家可以買嚟試下。不過咧，我話俾大家聽，呢包嘢如果直接喺加拿大買係唔平嘅，係咁樣嘅。OK， 唔講，因為費事俾我老公鬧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我就試俾大家睇嘅啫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講咗咁多，咁啊試咗咁多食嘢啦，咁啊公仔啊嗰啲呢期唔介紹啦，因為呢期都冇咩話咩特別嘅公仔可以介紹俾大家。不過咧，咁啊大家咧記住啦，呢期咧都好多嘢玩嘅，咁啊陸續咧都會即係喺短片裏邊send 俾大家啦。咁總之有好去處啊，有嘢玩啊，咁都會同大家玩啦。咁包括咧，我嘅新寵啦，佢叫 Yoyo 啊。咁佢咧就係一隻盲盒公仔，咁但係咧佢可以佢可以好似我咁大嘅。我中意佢就因為佢好似我嗰個冬菇頭咁樣。我隻狗又喺度嘈啦，嗰隻咁啊，我就咁嘅死嘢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就介紹咗咁多啦。咁啊嚟緊如果有啲咩得意嘢啊，好食嘅，你哋又想同我分享嘅，咁啊你哋可以send 個 text 話俾我聽啦。咁啊或者甚至乎你哋可以同我一齊分享啦，都得噶。咁我希望大家咧可以從即係呢個即係少少嘅短片裏邊可以知道，而家原來有啲嘢咧係好食嘅。有啲嘢咧個個都話好食，但係其實你食落去真係一般嘅，就好似啱啱嗰個清心苑蘋果乾咁，就真係網上面個個都話好好食嘅，但係到咗手真係好彩我訂咗一包啫，我就覺得真係一般咯，即係唔可以話唔好食，但係亦都唔係好好食，一般就係一般。但係咁嘅價錢食咁嘅咧，我就覺得真係貴咗少少啦。反而我中意食呢一個咧，喺 Costco 買嘅都係 OK 嘅。OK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講咗咁多，其實本來仲有啲嘢想介紹嘅，不過可能你都已經食緊噶啦，或者你已經食過噶啦，咁我都唔去特別介紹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冇辦法啦，豉油撈飯啊，呢個豉油唔夠，再加埋個蛋撈飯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講咗咁多，下一次再同大家傾啦。OK，下一次再傾，拜拜。